大家好，我係 Cooking Moo Moo。今日我哋嚟整鄉村牛肉派。喺個大碗裏邊，將啲低筋麵粉過細，整碎啲大嚿嘅麵粉，加鹽。錯誤示範，應該用幼鹽。如果用粗鹽嘅話，等陣再講。切一大嚿凍嘅無鹽牛油，一定要用無鹽牛油。如果用有鹽牛油再加鹽，就會過鹹。將牛油掉喺啲麵粉入邊，用啲麵粉冚住啲牛油，用個膠嘅刮板切開啲牛油，切成細嚿。如果冇膠板嘅話，可以用餐刀切開佢哋。切到細細嚿之後，就可以用手指碾碎佢哋，碾碎啲牛油同埋麵粉。喺啲粉粒裏邊用手挖開一個窿，等陣就會加啲液體入去啦。分開一隻雞蛋。最快分雞蛋嘅方法就係直接喺個碗裏邊打雞蛋，用手撈個蛋黃出嚟，係咪好快呢？跟住就準備凍水。如果用粗鹽呢，就而家加入啲水裏邊溶咗佢先，將蛋黃倒入嗰啲麵粉粒入邊，先撈埋佢哋。再逐少逐少加啲凍水入去。直到啲麵粉粒呢變成麵團，千祈唔好好似搓麵包咁搓呢個麵團，而呢個就係牛肉批嘅批底啦。將個批底分開一半，牛肉批淨係需要用其中一半。如果淨係需要一半嘅麵團，可以將材料減半，淨係做一半。用保鮮紙包起個麵團，放喺雪櫃入邊鬆弛30分鐘。麵團一般可以喺雪櫃放7日，或者可以放喺冰櫃裏邊雪1個月。而家就切材料煮牛肉餡。基本嘅材料：蒜頭、洋葱、紅蘿蔔，冇錯，又係佢哋。剁開蒜頭，切碎啲洋葱。呢個洋葱幾細，所以我就用咗成個洋葱。如果用正常 size 嘅洋葱，半個就夠。紅蘿蔔刨皮之後切碎，切一片嘅紅蘿蔔，等佢可以好穩咁放喺個砧板上邊。切片，再切成條，然後就可以切粒啦。開中火落油，油熱就可以放牛肉碎，煎到佢熟晒，煎到佢上色。就可以加啲蒜頭碎、洋葱粒，炒到半透明，再放埋紅蘿蔔粒，炒到紅蘿蔔變腍，加鹽、黑胡椒。發現迷迭香同牛肉派嘅餡嘅味道好夾，所以就落咗啲迷迭香。倒啲水入去煮10分鐘，如果水煮乾咗，就可以再加少少。離火攤凍，一定要攤凍。熱嘅牛肉批餡呢，喺一開始焗嘅時候呢，啲批餡嘅蒸汽呢，就會令到個批嘅底呢變得太濕同埋太腍。攞個批底出嚟，
分開2份，一份就分開2/3，另一份就分開1/3。2/3呢份就做個底，滲啲麵粉喺個麵團上邊，用支棍碌開個批底，盡量保持佢圓形嘅。喺呢個批底嘅底下邊放一張牛油紙，咁個麵團呢就唔會黐住嗰個台面，咁亦都方便你等陣去轉移佢嘅。然後碌到去大概3mm 厚，個批底就應該俾你個模大1圈度，然後就將個底反轉放喺個模上邊，慢慢拎起個批皮，輕輕咁撳喺個模邊上邊。剪咗多元嘅麵團嘅邊，留返少少個批嘅邊，倒啲牛肉餡入去，輕輕壓平，將剩低剪咗剩返嘅麵團可以加埋入去頭先我哋分出嚟嘅1/3份度，都係用碌棍碌開佢，盡量保持圓形。都係碌到3mm 厚，冚喺個批上邊，剪咗多餘嘅邊，將個批嘅面同批嘅底條邊撳實。我哋會喺個批嘅邊呢加啲花紋嘅，右手嘅手指公同埋食指就做一個細嘅 V， 然後將左手嘅手指公壓向中間，重複。剩低嘅麵團呢都可以攞嚟做一啲裝飾。既然呢個係牛肉派，而我亦都係模，所以就排個模字啦。用刀喺個派嘅表面界幾刀，等啲蒸氣可以喺焗嘅時候走返出嚟。打隻蛋，分開蛋黃，用個掃搽啲蛋黃喺個派餅上邊。呢度啲蛋呢就太厚啦，都好難搽開佢，所以就加咗啲水入去嗰個蛋黃度再搽，薄薄咁搽一層蛋水。放喺已經預熱咗190度嘅焗爐，焗25至30分鐘，直到金黃色。出爐嘅時候呢，就等10分鐘先食。太熱切開呢，啲牛肉餡好易散出嚟嘅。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IG，我哋下次見。